錯。喂，哎呀，頂你個肺，盲嘅咩死賊！兄弟，你貴姓啊？我媽姓黃，我問你啊，表哥 Michael，我問你啊我 Michael Jackson。喂，你老表真係九唔搭八啊！係啊係啊，係啊係啊。盤點星爺粵語經典名場面。做咩啊？我好想大便啊！乜你而家屙屎㗎？前唔屙早唔屙，你喺埋嗰邊搞掂佢。麻鬼煩！哎呀，唔得啦，我忍唔住。正，我留低陪你做兄弟嘅嘢，臭係冇所謂嘅。好臭啊！實在太臭啦！你話兄弟都冇情講啊！電影公司請男主角一名無不良嗜好、年青力壯、身手敏捷、氣宇軒昂。喂，所有條件同你好配合啊！係呢度有少少同你有出入。邊度？嗱，佢係請狗公一隻，拍人狗情未了，爭少少啫，不妨試下。喂，你唔係諗住自己叉嗰隻狗係嘛？未必噶喎。阿眉，你做咩啫嚟㗎？你扯啦！我做錯咗咩嘢先？你冇錯，你對我好好添。不過我唔中意你啊！大家都唔啱 feel 嘅。咩唔啱 feel 啫？我可以改嚟就你㗎嘛？就你老母啊！一個 AM，一個 FM，大家都唔啱 channel 嘅。我可以轉 channel 㗎啫。真你老母啊！我哋願意盡啊！咩？我今朝俾人偷咗銀包啊！喺尖沙咀啊？咪就係咯。哦，咁我定傾全力反轉尖沙咀，幫你揾翻佢。最好啦，含乜啫你？子彈啊？做乜含住粒子彈啫？唔含子彈，唔通含？追！唞一唞真係呢個搞到頭都暈埋。I'm so sorry 啊，羅小姐。我係尖沙咀區非常嚴重而有特別火爆行動組，人稱極其智勇雙全嘅高級幹探焦文強。Hello， 焦 Sir。唔好嗌我焦 Sir，以免暴露身份，嗌我辣椒或者大椒會比較貼切啲。我叫咖喱，你好。係。你嚟呢個世界倍添姿彩。咖喱 Sir， 仲唔開車？唔使咁逼啊，焦 Sir， 前面有位喎。I'm so sorry。